大家好啦，咁我今日就會開封呢包20蚊嘅 Primstone 抽包，入面就有5粒嘅，咁係啦，咁我哋就要嘅工具係剪刀，咁等我一陣啦。係啦，剪刀啦，咁我哋就要整咗佢嗰啲膠紙啦，咁等一陣啦，因為比較麻煩啦，咁係啦，咁我哋就剪開咗佢個包裝啦，咁我哋倒出嚟睇下先。哇！好驚訝嘅發現啊！有一粒係一個人物稀有嚟嘅，咁係咁樣嘅。咁呢個仲有幾粒都係普通㗎啦，咁都幾幸運㗎啦，20蚊可以抽到一粒 R 啦，呢個就係人物稀有嚟嘅，呢個係冇記錯應該係叫咩咧？是但唔記得。總之呢個係嗰個七色係紫色嗰個人啊，唔記得咗邊個啦。咁呢個就係藍色嘅，就係咁樣嘅，係褲嚟㗎啦。咁呢個綠色，呢個一件格仔衫，紫色，呢個係一條褲，仲有呢個就係嗰個紫紅色啦，就係嘅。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咁我哋再俾大家睇一次佢個正面同埋背面啦。正面就係咁樣嘅，背面就係咁樣嘅。放大少少啦，我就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如果中意呢個視頻嘅話，就可以like 啦，咁同埋唔好唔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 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